今次同大家介紹呢間民宿叫做大深 AOCA 沙龍，喺大深站西口呢一個位置出嚟，就一直行呢，大概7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而家就帶大家好快咁行一次，其實一直路好方便，一路行仲有瓦遮頭添。去到呢一個髮型屋嘅位置，然後呢一個路口呢轉左，再行前少少就到噶啦。見到呢一棟就係我哋今次介紹呢個民宿啦。好，入咗嚟啦，咁又介紹一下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呢一間咧我都未住過，通常咧都係住大嗰邊。咩為之大咧？大咧佢嗰邊咧就會呢一度咧係個櫃會去咗呢邊，然後呢邊咧一入嚟廁所。咁而家咧調轉咗呢一邊咧，今次就係呢一個係廚房，就變咗喺呢一邊啦。咁一樣啦，都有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啊，咁啲用具就喺下邊啦，都係齊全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呢一邊就係雪櫃啦，咁就係水煲啊、微波爐啊，係一個正正常常嘅雪櫃，係啦。今次有插掣啦。上次但係佢啲水煲換咗喎，之前嗰邊呢個水煲唔係呢隻料。好，咁啊跟住呢一度出翻嚟咧，佢呢一度其實放2個人住都得嘅，或者3個人住都得嘅。呢度有一張單人床啦，咁有一張台啦，跟住呢一邊就係一張雙人床，咁咧電視啦，咁呢度有個小茶幾，咁咧啲電掣喺邊咧？平時應該喺呢一個位有電掣嘅，咁而家佢跟住呢度都仲有張台喎，電掣會唔會呢度有咧？佢收埋咗電掣，喂冇喎。好，我哋陣間再揾。咁啊，跟住之後佢就變咗呢一度咧，得翻個小嘅衣櫃啊，真係好細啊呢個衣櫃。平時嗰邊大衣櫃咧就可以掛好多嘢啊，晾衫啊。仲有張床墊俾你放呢啲咩？好，跟住呢一度廁所就變咗好近啦，一落床就去廁所啦。咁廁所設計咧就變咗咁樣嘅，一入嚟咧就係設馬桶啦。咁呢度咧都係洗 pat pat 嘅廁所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即係有風筒啦，有毛巾架啊，有2個廁紙啊，有洗手液啦，有啲不知名嘅洗頭水啊、護髮素。咁跟住之後咧呢一度都係有花灑同埋正常一個浴缸咁樣啦，係啦，好係咁樣啦。順便介紹埋民宿對面呢間叫做 Torch Bakery， 呢間麵包鋪好正㗎，每日都新鮮出爐，而且佢環境都好好㗎，價錢又親民，咖啡都好好飲㗎，坐喺度嘆下早餐正啊！另一間就喺車站附近嘅，叫做咖啡亭 Luan。呢間咖啡亭已經好耐歷史㗎啦，所以入邊裝修都好懷舊，但係價錢呢都好親民㗎，一個早餐都係500零yen，而且佢仲有啲下午茶 cake 㗎，都可以食嘅，不過就淨係收 cash 嘅。而我今次就嗌咗呢個500yen嘅早餐，咁就有2塊多士啦。有配埋牛油同埋果醬俾你，另外呢個餐呢就係跟一個烚蛋，佢都有個鹽俾你嘅落去嘅。呢個烚蛋好，連個栽蛋嗰個器皿都好得意啊！另外呢個咖啡杯都好靚啊！呢一杯咖啡真係好香濃，好好飲，絕對唔苦唔澀，好值得嚟呢度懷舊一下、超下㗎。今次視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